嗱，好多人中意觀音嘅，其實觀音有好多嘅法相㗎喎。呢一集我哋介紹咧，都係我哋嘅寶塔系列風華廳。嗱，想知有幾靚咧？呢條片要睇到最後啊！大家好，我係 Jenny 陳思宇，係福澤生命有限公司嘅執行董事，亦都係永驗庭嘅私人總監。嗱，我位處於風華廳嘅門口，大家入嚟睇下先。嗱，呢個廳咧光線非常之充足，我哋有個好靚嘅觀音娘娘啦。咁而咧呢一度嘅寶塔咧有啲特別嘅，我哋係用觀音娘娘嚟做啦。嗱，之前嗰兩集咧，我哋都係用如來佛祖嘅，呢一集咧用觀音。我哋因應市場有好多唔同嘅宗教嘅需要啦。咁仲有啦，嗱，你睇到呢個版面咧，我自己都中意。你見我着藍色係咪？我對藍色都係情有獨鍾，所以我都有買到嘅。你會見到佢青花瓷嘅特色啦，同埋觀音娘娘個樣都好靚。同埋呢個禮堂嘅特點有咩咧？私隱度非常之高。點解啊？因為咧佢有鎖嘅，必須咧要我哋員工去幫你開門。咁咧嚟拜祭司人都比較私隱度更加嘅高嘅。咁嗱，如果大家想去現場去感受下呢個環境，去睇真啲咧，歡迎大家咧去激下條 link 去預約我哋福澤生命有限公司嘅團隊，我哋會點對點車入嚟參觀嘅。記得必須要預約參觀，因為我哋私人地方嚟啦。咁仲有啦，其實如果大家對一啲中西文化合璧嘅版面有興趣咧，呢一個禮堂絕對滿足到你。最緊要係快啲嚟睇。點解要特登咁講咧？因為呢個禮堂好多都賣咗出去啦。咁我哋成日都話，你唔為自己規劃嘅時候，到你要規劃嘅時候，可能已經靚位冇咗啦。好啦，如果你係你愛你嘅家人或者愛你嘅朋友，可以將呢條片去 share 出去，令佢哋早啲諗點樣做一個人生嘅愛的規劃。好啦，我哋下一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喺度感謝Jenny 同埋你個團隊。多謝 Jenny 你啊，唔該晒你。It's a very well-serviced company。非常之多謝佢嘅速度同埋效率，服務真係非常之好。會將我哋嘅疑問去一一解答啦。佢解釋得非常之好。An extra round for me as the white guy who didn't understand it the first time. That is an element which is very unique。咁 Jenny 真係好好喎。佢喺度了解到我哋嘅情況之後咧，就根據我哋個 background 去同我哋度身訂造一個合適我哋嘅產品。